商品送貨及相關設定。商品是否需要送貨？打開 CMS， 點擊商品，點擊零售商品，點擊按鈕新增，增加一個新的商品，點擊頁籤一般。如果件貨係電子貨或者服務等免送貨類型，就可以開呢個設定。開咗之後，當呢件貨有交易時，庫存數量都唔會扣減。通常會員卡呢類電子貨就會開呢個設定。送貨國家或地區，設定邊啲國家或特定地區可以送貨。好似下圖設定咁，件貨可以送到包含國家斜線地區入面嘅地方。送貨標籤，喺一般頁籤會見到送貨標籤。送貨標籤係件貨嘅運送要求，會顯示喺送貨單度。舉例，可以設定有易碎送貨標籤嘅貨要用雙層包裝，好似上面幅圖咁樣，打號加標籤內容加撳一下空格鍵就可以開新送貨標籤。